咁我哋咧今日我哋會分享咧，我哋有去咗2個 trip 嘅。咁一個 trip 咧，我哋就係 board trip 就去越南。咁另一個咧就係我同 Ivy 去分享啦。另一個 trip 咧就係去蒙古，就係 Amanda 同 Rachel 去分享嘅。好啦，咁我哋幾時去嘅咧？其實我哋係今年嘅2月3至7號。咁我哋係一個 board trip。咁 board trip 係咩意思咧？其實我哋就係同我哋宣明會嘅一班嘅董事啦，同埋一班嘅董事委員會，即係呢啲 member 啦，我哋去一個 trip 咧，就係去越南咧，去睇一啲嘅 project 啦，同埋去睇一啲咧我哋所受幫助啦嘅受助人咧，佢哋一啲嘅生命嘅轉化。咁咧呢個旅程咧非常之精彩。咁我哋下一張。好，咁我哋咧係去咗邊一度咧？大家知唔知啊？頭先講咗，係啊，冇錯啦，去咗越南啦，係啦。咁咧，其實咧，我哋嘅河內嘅 office 咧，就係1990年咧，就喺嗰度成立㗎啦。咁咧，今次咧，我哋最主要去3個嘅 AP 啦。咁咧，路程都相當之遙遠啊，長途跋涉咁啊，大家可以一齊去經歷下啦。咁而當地嘅團隊啦，即係我哋嘅 staff 啦，咁都係好好啦，因為我哋安排咗一個豐富嘅行程啦，超豐富係啦。咁其實喺當中，我哋都有好多嘅得着啦。咁咧係到埗之後，到埗咧，佢哋就已經接到我哋啦，機場一齊食咗嘢先啦。因為咧，因為路途咧十分之遙遠啊，所以一定要醫飽個肚先啦。咁我哋去邊度咧？咁我哋就會去第一個AP 嘅怒酸咁樣啦。咁咧喺個路程裏邊啦，你會見到你睇下，我哋仲精神奕奕嘅呢個時候，係啦，遲啲咧就大家可以一齊見證下啦。咁咧係好靚嘅風景啦，係啦，咁好多嘅稻田啦，咁跟住之後咧，大家知唔知呢啲係咩嚟嘅咧？啊，係啦，冇錯啦，果然係啊，一路睇啲相就一路勾翻起回憶，因為咧其實咧佢哋適逢咧越南嘅新年啊，咁家家戶戶咧其實佢哋都會有一啲釀製嘅自己嘅酒啦。咁而呢一個咧就係一個中途點咧，我哋要去toilet break 嘅時候咧，咁我哋見到啦，咁咪影低咗，咁睇下呢個迎面都係邊個咧？係啊，就有我哋嘅同行者，好乖嘅一隻狗啦。佢哋嘅新年係同我哋一樣嘅，即係嗰個日期。係冇錯。好啦，再嚟多次啊，唔好意思。5 hours later 係幾多個 hours later 咧？我哋冇錯啦，又見到我哋早晨啦，起碼冇錯，起碼5個鐘頭，我哋終於夜媽媽就去到當地嘅一間嘅餐廳啦。咁當地嘅staff 都好好啦，為我哋即係準備咗好多啦。除咗呢一餐嘅即係食物之外咧，咁完咗之後咧，我哋都一齊去圍埋一齊去分享啦。咁各自都介紹下自己喺宣明會嘅工作啊。咁我哋今次嚟 trip 有冇啲咩想見到嘅嘢啊，或者有啲咩期望啊咁樣係啦。咁啊已經好快就瞓完覺啦，佢會到咗第2朝啦。係啦，咦？我又見到啦，咁咧一朝早咧，佢哋亦都幫我哋安排咗好好味嘅早餐啊！咁咧，大家知唔知係咩嚟嘅咧？越南河啊，又聽到啦，係咩話？粉係啦，咁咧呢個係牛肉嘅粉嚟嘅，咁你估下係點樣讀咧？係啦，係啦，差唔多啦，咁咧，咁你估呢個係咩嚟咧？係啦，大家都好中意食我哋附近嗰間嘅越南包，但係發包啦。咁呢間小店咧都係好啦，好顧客之道啦，就係佢一直 keep 住攞個光波爐熱住啦。咁呢一個咧係當地嘅 staff 推介我哋一定要飲嘅，知唔知係咩咧？係啊，奶蓋，但係好啦，既然其實咁難讀咧，咁為咗融入當地嘅生活啦，同埋每一日都要嗌啲早餐咧，咁我用咗一個特別嘅方法去記住嘅。咁啊，下次有機會大家去嘅時候咧，都可以記喎。咁咧呢一個牛肉咧就係磅，係啦，即係2個唔同部位嚟嘅，係咪？咁咧佢就讀 phở 磅，係一齊讀一次 phở 磅。咁呢個咧越南法包，冇錯啦，一睇就知啦，就係餅咪，係啦，大家就唔好餅咪啦。咁呢個咧係咩咧？係啦，個妹咧就向下嘅個音，咖啡妹，冇錯啦。咁咧雖然人哋係法文啦，咁咧，但我將佢譯成咗一個粵語啦。咁咧，其實呢一個係好特別嘅一個鹹嘅咖啡嚟嘅，奶蓋嘅鹹咖啡啦。咁而係當地嘅National Director 每一朝都係飲呢一個，咁我就抄考佢啦。咁啊填飽個肚啦，我哋就出發啦。
咁咧用一個短片好快咧就我哋行咗一日我哋嘅行程啦。第一張雖然咧好似好短時間咁，但係咧係經歷咗一整天㗎啦。咁首先我哋介紹下呢個啦。呢個呢，我哋首先呢，第一日呢，我哋就去咗一個養蜂場。咁呢個其實係一個喺越南嘅係好遠嘅森林裡面㗎。呢度前面都有。咁我哋就睇佢哋呢，其實點樣運用佢哋嘅天然資源啦。咁因為都係深山野嶺啦。咁深山野嶺咁點樣揾錢呢？咁我哋就係幫助佢哋呢，運用佢哋自己本身有嘅天然資源，因為無污染啦、蜂蜜啦。咁咧可以下一張啦。咁咧佢哋咧就會咧係擺一啲嘅herbs 落去。好啦，咁呢個 herbs 其實係認唔認到係咩嚟嘅？呢個首先呢邊先啦。啊哈，嗰係咩嚟嘅咧？勇敢啲，雖然冇獎嘅，係啊係薑嚟嘅。咁啦，誒咁呢邊咧唔係 filter 嚟㗎，係真實擺喺地下度㗎。冇錯啦，頭先好快 Amy 已經答咗啦。好，就係薑黃嚟嘅。係啦，除咗薑同薑黃之後，佢都會擺一啲嘅蒜頭啦。咁然之後咧，佢哋就會做發酵。咁其實咧，我哋呢個 project 咧就係2019年開始。咁啊有8個 member 啦，到2016年咧，其實佢哋已經有47個。咁我哋有幫助做咧7個嘅即係脆弱嘅家庭啊。咁每年咧佢會生產嘅幾多 lit 啊？好勁啊！13000啊，13000，即係其實佢裡面嘅蜂蜜咧就係好豐富嘅出產。咁而佢哋咧就係將佢哋嗰啲蜂蜜啦，就加埋頭先嗰啲嘢咧，就發酵咗個過程咧，咁入樽啦，咁同埋咧就成為一個產品。呢個咧喺越南叫做 One Camel One Product， 咁就會喺全個城市嗰度咧，咁就會賣嘅。咁我哋都同嗰個村長啦咁樣去傾偈，咁所以咧就係幫助佢哋嘅生計咯。冇錯啊，咁其中係一個受助嘅家庭嚟嘅。咁我其實咧見到佢好多嘅男士咧都出咗去工作啦，咁剩翻女士啦喺嗰個村落裏邊啦。咁其實呢一個除咗養蜂呢一個產業之外咧，其實咧都係 empower 翻咧喺當地嘅一啲嘅婦女嘅咁樣樣啦。咁而咧我哋宣明會咧喺當中咧即係大家着晒保護衣啦，係啦，大家唔知認唔認到？呢個應該認到啦，係啊冇錯。咁咧呢啲就係一啱嘅蜂蜜啦，咁係經過發酵啦，更加經過一步咧，知唔知係咩嚟嘅咧？呢個係一部消毒嘅機嚟嘅，係啦，咁啊將咧即係就咁用天然生曬嘅方式咧，係唔能夠去到即係 One Camel One Products 嘅呢一個國家嘅認證嘅，咁所以咧都係經過好多嘅程序啦，加埋消毒啦，先可以喺全國裏邊發售咯，所以都好值得欣賞嘅。好，然之後咧，我哋就一個地方，咁就係我哋就幫佢起咗一啲raining warning system。咁因為咧越南咧其實係成日打風嘅，一打風就水浸，佢哋嘅水浸就唔係咁簡單嘅。係成個人咁高，基本上咧係成個山頭浸晒，所有田浸晒，係會死人嘅。咁所以咧，我哋咧就除咗睇佢呢個嘅即係標誌之外啦，咁佢同埋有一個 system 嘅，係啦。咁佢有一個 system 咧，就係如果哇落雨落到好深水嘅時候咧，咁佢喺個鎮嗰度咧就會有一個嘅 alarm，係啦。咁就提你水浸啊，唔好落去啊咁樣。唔可以大家一齊聽。So it's automatically linked。係啦，咁咧係啦，同事咧都同我哋解釋緊咧，因為其實咧佢如果個水浸咧去到某一個位置嘅話咧，其實佢係會自動廣播，即係唔係有個人特登走去睇一睇個水位，然後就去講呢個消息出嚟，咁係全自動化咗㗎啦。咁亦都話翻俾村裏邊嘅人去聽到啦，咁樣咯。咁而我哋後邊呢一間咧係一間學校嚟嘅，係啦。咁啦，咁跟住之後咧，我哋好快咧，係啦 few moment，你睇下呢個咁嘅好崎嶇嘅山路啦，咁大家估下我哋去邊咧？到村裏邊，係啦，睇呢個咁優雅嘅紡織啦，係啦。我先，我盡快飛咗呢頁啊！咁啊，大家見到 Irene 喺度做咩咧？
係啦，織布啦，係啦，紡織啦，咁我哋就去到呢個 Wavings Group 啦，咁啊睇佢哋咧點樣一個 transformation 啊，係啦，咁咧入邊咧喺呢個村裏邊咧就最主要住嘅族群咧係泰族嚟嘅，佢哋分咗 Black Thai 同埋 White Thai 啦，咁咧你哋都可以見到啦，咁頭先咧你見到遠山被包頭咧，就係佢哋好靚嘅一個頭巾嘅，嗱睇下呢個泰族嘅女士啦，頭巾嘅products 啦，咁其實咧喺一個過程裏邊咧，我哋宣明會咧幫助咗佢哋咩咧？咁其實咧佢哋一開頭嘅時候咧，啲設備都係好簡陋啦，而咧佢哋個設計咧都係非常之 outdated 嘅咁樣，咁咧而佢哋都唔知道點樣去宣傳。你諗下頭先嗰個山路幾崎嶇，即係要人入到去入邊去買呢啲 product 咧，根本就係唔可能嘅事嚟嘅。咁究竟點樣可以令到佢哋多啲人認識佢哋，亦都變成係佢哋嘅生計發展咧，改變佢哋嘅生活咧？咁我哋咧當然係唔係淨係幫佢買呢啲嘢啦？大家嘅工作裏邊就知啦。咁我哋咧即係做咗好多，譬如可能同佢哋去開會啦，去傾翻究竟點樣做 marketing 啦，去教佢哋點樣做啦。咁然後咧仲有一啲 business plan 啦，同埋 financial management。我講唔到。咁咧 financial management 啦，咁咧亦都咧教佢哋點樣咧去 design 一啲咧，即係同現今咧係即係fashion 啲啊，或者可能係靚啲嘅一啲 design 啦。咁最後咧，其實咧佢哋而家咧可以每一年咧有320個 million 嘅越南盾啦，喺做佢哋嘅 income 啦。咁然後佢哋 product 嘅數量都好多啦。咁而家佢嘅下一步嘅發展咧，就希望佢可以咧自己種好多嘅桑葚嘅桑樹啦，去提煉嗰個燒呢個嘅原材料啊，咁令到佢哋嘅product 咧更加穩定咯，個生產量係啦。咁我哋睇完佢個呢個泰族佢哋嘅 Waving Group 啦，咁呢位太太咧就帶我哋去嗰條村落嗰度就去探訪啦。你睇我哋都攀山涉水，咁同埋真係一個好原始嘅村落嚟㗎，係啊，全部都係咁樣。咁下一張，咁我哋就去到探訪一個家庭，咁就係佢啦。咁佢有2個小朋友嘅，係啦。其實佢因為佢個身形咧，其實都真係都比較細小嘅。你其實見到都係啦。咁因為咧，其實喺越南嘅山區裏面咧，好多小朋友咧，其實係營養不良嘅。咁所以變咗佢咪都唔會話好大隻，就算佢媽媽都其實真係都矮好多嘅。咁我哋就見到佢間屋啦。咁我哋點樣幫佢咧？其實咧就係我哋有一個嘅即係 funding 一個 vision fund 啦。佢就會 join 咗呢個 Ultra Poor Graduation Group，咁我哋就借啲錢俾佢啦，咁佢咧就會買一批鴨，咁然後咧佢就養鴨啊，嗰啲錢咧，譬如賣翻啲鴨咧嚟到幫佢生計嘅。咁佢丈夫喺邊咧？咁係佢丈夫咧就去咗台灣嗰度做地盤，咁2年都冇翻嚟噶啦，咁變咗佢其實就一個人咧就照顧2個小朋友啦，喺個山嗰度啦。就幫佢起居飲食啊，接送接放啊，養雞養鴨啊，仲有咧去耕田啊，咁仲有個田咧就係俾颱風冚到爛晒啦，同埋水浸冇晒啦。並且咧佢會有時咧去頭先我哋講嗰個泰族嗰個 Waving Group 嗰度。咁其實我見到咧，可以下一張係啦。其實呢個有個 house tour 嘅，可以一路播都 OK 嘅。咁呢個咧，其實就係佢嗰間屋嚟嘅，係一個好原始嘅屋啦。佢呢個廚房啊，咁其實我見到啦，哇！其實呢一個嘅女士咧，佢生命真係好頑強。其實我每一次去諗翻起嘅時候咧，我就覺得其實喺一個山區裏面，佢間屋其實都係木造嘅。佢間房其實基本係冇房嘅，佢張床咧其實同個廳一齊嘅。咁其實如果落雨嘅時候咧，唔好話颱風啦，落雨都濕晒。加上個丈夫又唔喺身邊嘅時候咧，我更加明白咧咩叫做咧 building resilience 啊！即係睇 report 啊，我平時砌 PowerPoint 咧，我就見得呢個字多。但係當我親身睇到嘅時候咧，原來我哋嘅做緊嘅工作係好重要咯，係幫助人咧，係當遇到天災啦、人禍啦嘅時候咧，幫助佢建立佢嘅韌性啦。
咁唔係淨係話有災嘅時候，我哋先至去派即係 relief 啊，去派一啲救濟品啦，而係幫助佢哋，就算有呢啲嘅危機嘅時候，佢都能夠重組翻，去能夠企翻起身咯。咁就正如咧，好似譬如我哋去一啲嘅 field 嘅時候啦，我哋去一啲 project 好貧窮嘅地方，唔係淨係俾飯佢食，即係我哋唔係淨係俾條魚佢，我哋係教佢捉魚咯。呢個先係治本咯。好，咁而我喺呢一次嘅即係探訪裏邊啦，咁其實因為咧阿妹妹咧頭先大家見到啦，咁其實佢都係一個比較內向嘅小朋友嚟嘅，咁同埋即係比我都內向啦，見到咁多人嚟探我啦，我又唔識去啦，係啦咁樣。咁究竟點樣去即係打開個溝通咧？咁其實我哋都希望可以同到妹妹傾到偈啦。咁但係咧佢都唔係好願意喎。咁咧就適逢咧喺我嘅工作 PE 工作裏邊咧，我要準備一個講座咧，係有關咧世界各地唔同地方咧，佢哋新年咧會點樣慶祝嘅？咁而其中有一個小活動咧，我就揾到呢一首歌啦，叫做 Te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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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So 咁樣啦，成首歌都係咁樣嘅。咁咧我就入晒腦噶啦已經。咁咧去到嘅時候咧，就邀請 staff 啊，就話啊，既然個場面突然間好靜啦，咁希望佢可以打開到啦，就話我都識唱一首新年歌噶喎，咁然後咧就。大家就一齊喺呢個時間就一齊唱咗呢首歌啦。咁其實對我嚟講呢，都好感動啊！即係我冇諗過呢，自己喺香港嘅工作有機會去 trip 嘅時候，可以同啲小朋友一齊實踐到出嚟啦，或者係同佢一齊有份去唱啦。咁所以呢，喺呢一度呢，即係我都覺得有一個啟發，就係我哋唔好在座各位唔好輕看自己嘅工作。雖然好似係好遙遠，但係你哋可能每 send 一封 email，每做一個嘅翻譯。每一次嘅溝通，每一次嘅 relief， 其實呢，喺你唔知邊一個時間，上帝就會使用呢一啲咁微小嘅嘢，亦都改變你嘅生命咯，係啦。咁好快呢，我哋就完晒啦。咁我哋又翻去瞓覺啦，然後呢，就準備第3日嘅行程啦。咁我哋第3日呢，首先我哋就係去呢個學校嘅下一張。係啦，咁我哋一齊睇下呢條片。而家係一間中學嚟嘅。
can you say the name? Let it shine, let it shine. Let it shine, let it shine, let it shine, let it shine. 其實佢哋玩輸咗遊戲，咪唱歌嘅，係幾開心係咪？咁我哋準備要入去一個室內嘅地方啦，就準備一個嘅課程啦。No fighting. Và không có đánh nhau. And after white, eat in the same room. Bây giờ mình cùng nhau cùng nhau. I love sponsor。咁我哋咧首先就去咗探訪呢學校啦。咁其實都一去到嘅時候咧，佢哋就已經列隊嘅歡迎我哋啊！真係人生都冇乜試過俾人列隊歡迎啊！咁有頭先有睇到啦，咁我哋就有一啲嘅活動啦。咁其實另外咧覺得好深刻，因為呢啲嘅課程咧，其實都係我哋宣明會咧係基於一啲嘅biblical value 咧去 develop 出嚟。咁而因為我哋即係越南咧係一個無神論國家㗎嘛，係唔可以講上帝啊，唔可以講耶穌係犯法嘅。咁但係咧，藉住我哋呢一啲嘅課程咧，就將一啲神嘅即係神嘅話語咧，其實就植入咗一啲小朋友嘅心裏面。咁而喺嗰度嘅時候咧，有啲嘅 student leader 啦去分享啦。咁之後咧，佢即係佢又送禮物俾我哋啦。咁其實可以下一張。有一個特別嘅學生咧，其實佢由出世嘅時候咧就係一個我哋嘅 sponsor。 Năm nay con 14 tuổi. Khoảng thời gian 14 năm là một khoảng thời gian không quá dài 14 years. nhưng cũng Actually, not really. đủ để cho chúng con But sống it's enough for us phát triển. to grow like this. Và được yêu thương. And Ngày hôm nay love. khi mà chặng hành trình ở Như Xuân đã sắp kết Today, thúc, when chúng con xin gửi lời cảm ơn journey chân thành nhất in đến Xuân tất cả các bác, các nhà bảo program trợ đã luôn đồng hành chúng we con. would like to thank you very much for helping us, standing by us, and supporting us. 隔離嗰個同學咧都喊啦，圍住嘅同學都喊啦，老師都喊啦，其實我哋都喊，因為我哋見到咧，其實我哋所做嘅嘢咧，真係能夠改變去幫助到佢。咁呢個係一個 Q&A session。另外一位咧， I'm very grateful for your thoughtful support over the years, and I hope that you will continue your meaningful support. We wish you abundant health and peaceful in your life. Cảm ơn con. 因為我哋咧喺嗰個嘅 AP 嗰度咧，其實都耕耘咗10幾年。咁其實我哋都係時候要見到佢哋啦，能夠自給自足咧嘅時候咧，我哋都要離開啦 ，closing 啦。所以咧佢哋都好感動，多謝我哋咯。另一張。咁喺呢一度咧，其實我見證到咧咩叫做 transformational development 啊。因為我哋咧去幫佢嘅時候咧，淨唔係幫佢。令佢有飯有飯食啦，有書讀啦，而係咧幫助佢哋喺一個深山裏面啲小朋友咧，佢哋有希望，佢哋知道自己係有價值，並且幫助一個家庭，佢哋點樣去處理佢哋嘅關係，而即係我即係喺宣明會裏面啦，咁相信其實咩叫 transformation 咧？其實
一個人貧窮咧，唔係淨係物質上嘅貧窮啊，而係關係嘅破裂啊，係人同人關係破裂啦，人同環境啦，同埋人同埋神咧之間嗰個關係嘅破裂，所以係會貧窮。但係我哋所做嘅嘢咧，係幫助係係 holistic 係全人嘅，所以其實就算我哋離開都好，其實我哋喺佢哋身上面所做嘅嘢，佢哋嘅改變都係唔會完嘅。因為呢一個係神藉住我哋啊，同埋咧我哋所做嘅嘢啦，佢嘅話語啦，係令到佢哋嘅內在生命係有改變。咁唔單止係佢哋呢一代有改變，我相信佢哋下一代都有改變。咁而對我嚟講呢，其實最深刻就係呢一位男仔嘅分享啦。咁其實佢就係企起身啦，就我見到人都震晒啦。咁其實佢就問咗一個問題，究竟有啲乜嘢？即係問下我，又問我哋呢啲 visitor 啦咁樣。咁佢就話有啲乜嘢令到你哋宣明會係會堅持去 support 我哋長達14年嘅時間呢？唔知道大家有冇一個習慣係堅持咗14年呢？係啊，即係就算可能係一個自動嘅 payment， 定係一個即係每一次你都知道嘅 payment， 定係一個好微細嘅零收習慣，其實一個小嘅行動呢，係足以改變佢哋嘅生命咯。而我都好感動見到嘅係佢哋都懷住一個感恩嘅心咯。係啦，即係佢哋接受幫助，佢哋唔係話你幫我啦，你幫我啦，多謝你啊咁樣。即係佢哋係個好謙卑、好柔和，佢哋好多嘅願望，佢希望可以即係好多謝呢啲 sponsor 去支持佢哋。亦都希望頭先嗰個女仔都講話，希望佢哋再用呢啲錢去幫助其他嘅小朋友。佢哋而家雖然唔係好夠，但係佢哋知道佢哋有足夠嘅能力可以去面對佢哋嘅未來。所以其實我哋真係好似頭先嘅分享一樣，但唔好輕看我哋嘅工作啦，係啦，令到每一位嘅即係 sponsor child 啦，其實佢哋嘅生命都會有好多好多嘅改變，而佢哋呢一個嘅小種子撒咗喺心裏邊呢，就正如其中一位老師一樣啦，佢嗰陣時咧都係一個 sponsor 嘅小朋友啦，都成為當地嘅一個老師咯，咁樣係啦。咁而其實我哋知道呢個學校啦，即係呢個 project 啦，我哋會 close 啦，咁呢個 AP 會 close 啦。咁咧，我哋翻到去啦，做 debriefing 嘅時候咧，我哋都一齊去分享啦。我覺得最美麗嘅一個畫面咧，就係大家一齊去為到呢一班嘅即係小朋友啦，為到呢一個嘅 project 啦，為到佢哋喺即係嚟緊可能要轉換一啲工作嘅環境咧，一齊去祈禱啦。其實好見到咧，係上帝嘅工作咧，去幫助當地無論係 staff 啦，去睇到佢哋嘅需要啦，而有唔同嘅支援啦，同埋幫助咁樣咯。好，咁頭先喺影片裏邊你哋都見到啦，去完學校之後咧，我哋就去咗呢一個嘅入咗呢個村裏邊啦。咁咧，其實就係去 visit 咗佢哋一個嘅program 嘅，就係呢個 Happy Family Club 啦。咁而呢一個係一個咧，俾一個家庭嘅一個 program 嚟嘅。咁入邊咧，佢最主要咧，佢都會有9個唔同嘅主題啦。其實係咧，因為越南咧，佢哋嘅家暴嘅情況咧都好嚴重，同埋酗酒嘅情況咧都好嚴重。點解咧？因為佢哋缺乏工作，佢哋無所事事，咁咧變相咧佢哋好多時間咧就大家圍埋咧就係飲酒啊咁樣，但係咧又唔識得去表達，亦都唔識得咧即係點樣去即係同妻子去表達呢個愛啦。咁而呢一個嘅課程咧，其實都係 from GC， 即係最底就係個 Celebrating Family 啦嘅課程嘅 background 啦。咁其實咧入邊咧都係咧用聖經嚟做基礎啦。咁但係頭先咧 Peggy 都講到啦，你睇下周圍都貼滿晒呢個共產主義係啦標語嚟嘅，係啦，咁所以咧，其實咧，即係我哋喺個課程嘅有少少嘅當地嘅同事好好啦，即係將佢轉換咗，就做咗一個即係 Happy Family Club 啦。咁咧令到呢個課程咧可以根據佢哋本地嘅需要啦，同埋本地化咗佢，咁令到呢啲家庭咧，即係佢哋嘅婦女啦，同埋咧即係啲丈夫咧都可以從中咧得益啦。咁咧。佢每一次呢個 group 咧都有24個嘅
即係婦女啦，咁加埋5個男士咁樣，咁佢哋咧其實都好投入嘅喎，即係因為喺個課程裏邊咧，好多都係取自於佢哋現實嘅環境，即係或者佢情景去發生嘅。咁我記得當日咧，我哋討論緊，當有個先生喺屋頂咧，好辛苦咁做緊嘢啦，個太太咧就喺下邊咧，丈夫覺得佢無所事事嘅，咁咧咁就準備要嗌佢攞杯水嚟啦，咁但係個太太咧就冇攞到喎，咁你估發生咩事咧？個丈夫就燥底啦，咁樣啦，就好嬲怒啦，咁就想鬧個太太啦，等等啦。咁呢個係一個係佢哋自己講出嚟嘅一個現實嘅情景嚟嘅。咁但係咧，老師就好好啦，喺個過程裏邊咧引導翻佢哋。咦，先生佢諗緊乜嘢啊？太太又諗緊咩咧？先生睇唔到嘅嘢係咩咧？太太睇唔到嘅係咩咧？咁大家咧就互相喺度分享翻出嚟啦，就得出頭先嘅片段啦。Patrick 就喺度講啦，介紹翻啦，我哋有啲咩解決嘅方法，有咩 solution 啊咁樣。Ice water, Sau khi mà uống nước đá rồi 解決方法 talk and share, và phải nói chuyện với nhau, phải chia sẻ với nhau nỗi lòng của mình đúng không ạ? and no fighting, Và không có đánh nhau and ask the wife, và hỏi người vợ we sleep in the same room. bây giờ phải ngủ chung nhá, không ngủ riêng. 冇錯啊！你見到佢哋反應得好熱烈啊！咁都係一啲好基本，唔係大家一齊傾出嚟嘅。第一，我哋知道咗一有拗撬就 ice water 啦，大家記得咯喎！一有拗撬就 ice water 啦，咁適用於係無論家庭啦或者工作嘅環境嘅。咁咧而最拉尾咧有一個行動咧，就係大家要畫一個欣賞花啦。咁咧就諗翻起自己嘅另一半啦，佢咧就有啲咩值得欣賞嘅地方，然後將呢支花咧就送翻俾佢。其實我哋每個人都要㗎，所以我哋都要帶翻嚟香港咧，送俾我哋屋企人嘅。然之後我哋就又係瞓咗覺啦，跟住之後第二日起身啦。咁我哋就係一朝早咧，我哋又係去到先去一間學校嘅，咁啊啲小朋友亦都係列隊歡迎我哋啦。咁啊佢哋對我哋其實係好好奇嘅，成日都擰住面咧嚟自就揾阿 Irene 傾偈，我就偷影咗，係啦。咁同埋一個 Q&A session 咧，咁我見到咧，其實有小朋友咧，其實好勇敢咯，拎支咪問問題。咁當然佢哋有練習啦，但係我如果想當年嘅我呢，其實我都冇咁嘅勇氣咯。我感覺到其實呢係我哋喺宣明會去學校當中所做嘅嘢，其實係真係 build up 咗佢裡面嘅 confidence。佢覺得係自己係有價值，佢覺得自己係有希望，佢覺得自己係可以嘅。咁好快咧，我哋就係去探訪完啦。咁其實呢個小朋友咧，都係其中一個佢哋學校嘅一個學生嚟嘅。咁咧，其實呢一個 household 咧，嘅爸爸咧，其實就係啦，越南好頭先嗰個常見嘅現象啦，就係佢咧走嘅，係啦，酗酒啦，咁令到咧即係佢之前嘅家庭咧破裂咗啦，咁就有呢個小朋呢個男孩子嘅小朋友喺度啦，咁同埋咧呢個爸爸咧本身咧都係做一啲工程啊，即係附近嗰啲workers 嚟嘅啫，係啦，咁咧所以佢就係好少嘢做啦，咁但係咧佢又酗酒喎，所以更加就冇收入啦，咁咧宣明會咧介入咧之後咧，其實咧爸爸有好大嘅改變啦。咁相信咧，即係我哋都係相信上帝嘅工作。咁咧點解咧？就係因為咧佢咧係將佢嘅酒癮已經戒咗，係啊。咁呢樣如果真係知道戒酒咧，其實係一件好困難嘅事嚟嘅。咁咧，但係有啲乜嘢可以令到佢可以做到呢一件事咧？就係佢好積極咁參加好多唔同種類我哋嘅 group 啦，可能係 saving group 啊，或者可能係一啲營養嘅講座啊，咁更加咧去學習咧點樣同屋企人啊，即係太太去相處啦。咁而我最感動咧，就係呢個小朋友咧，佢即係我哋問佢啦，你中唔中意而家個爸爸？咁我好記得佢話我好中意而家呢個爸爸，我最中意見到佢嘅笑容。跟住我喺隔離咧，我毛管戙啦咁樣啦。咁其實對於小朋友嚟講，其實係一個好簡單，但係爸爸做咗好多嘢，好努力嘅去改變。但係咧，我見到爸爸個樣都係好滿足，即係咧佢而家嘅屋企有好大嘅唔同。有啲咩唔同咧？以前佢哋係一家4口咧住喺呢一個細屋裏邊，一間石屋嚟嘅啫。呢個小朋友咧嘅高度啦，其實間屋係好細嘅咋。咁咧，
咁咧，佢參加咗我哋計劃之後，佢學識咧點樣去處理佢嘅錢財啦。咁咧，首先咧，我哋都俾咗啲豬佢啦，去養啦。咁咧，而家啲豬咧係已經有4隻大肥豬喺度噶啦。咁再加埋咧，有隻媽媽豬喺度咧餵奶啦。咁其實你知道，其實係一個好可持續嘅發展嚟啦。咁而呢間屋咧，咦變咗係豬瞓嘅地方，咁人啊瞓喺邊咧？咁咧佢哋已經咧有一個好好嘅屋企啦，咁而咧佢亦都咧申請咗一啲嘅喺 microfinance 裏邊咧申請咗一啲嘅資助啦。佢首先咧就係改善咗佢哋衞生嘅情況、浴室嘅情況啦。跟住爸爸咧就有個願望啦，嚟緊咧佢賺到嘅錢啦，賣雞啊或者賣豬嘅錢咧，希望可以改善下煮食嘅地方啦，係佢空間啦。而我有一個大發現啊，就係佢有洗衣機啊！而呢個洗衣機嘅型號係同我屋企嗰部一樣，跟住哇，好犀利啊！咁啦，咁所以好進步啊！係啦，冇錯啦，咁啦，咁所以咧，我就覺得其實好開心見到個家庭，無論喺硬件上啦，定係小朋友嘅軟件啦，即係佢哋家庭嘅和睦啦上面咧，真係有一個全面嘅改善啦，咁樣。咁另外一個 household 啦，跟住咧，我哋兵分兩路咧，我就去探訪咗另一個家庭。咁呢個家庭咧就係阿爸阿媽啦，同埋佢2個小朋友。咁呢個小朋友其實佢都係喺我哋之前咧，咪探訪嗰間學校咧，裡面嘅學生嚟嘅，所以其實佢都係我哋即係受惠嘅兒童嚟嘅。咁但係咧，我見到咧，嗱你見到咧，其實佢間屋咧係磚起嘅石屋，其實都唔錯嘅。係啦，但係頭先嗰個媽媽咧，其實係木屋嚟嘅，仲要得一個單親添。咁但係我去到嘅時候咧，我見到咧，其實我見到哇，佢好 sad 啊，佢好唔開心啊。咁佢媽媽都係。咁後來傾下點解咧？其實我覺得咧，喺呢一個嘅咁熱鬧嘅環境嘅背後，你見唔見到呢個人啊？其實呢個就係佢個仔。呢個仔其實佢有啲學習障礙。咁自從小學幼稚園畢業咗之後咧，佢就冇再返學，每日咧就係喺屋企企同埋坐，冇嘢做，冇嘢做可以做，冇教育。咁我感覺到咧，其實喺越南裏面咧，其實對呢一種嘅兒童咧係基本上都係冇人理。咁所以咧我哋都幫助到佢啦。咁其實佢嘅環境咧，佢之前係亦都係咧，因為我哋有啲 saving group 啦，有啲 microfinance 啦，咁亦都改變咗佢嘅經濟。咁但係咧，佢都係好憂心佢嘅小朋友。咁而我哋見到咧，其實佢嘅屋咧，其實都有好幾間嘅。下一張。咁之後我哋就咧做完家訪之後，我哋就去到又搭車幾個鐘咧，我哋去到睇呢個 regreening project 啦。好，咁呢個regreening project 咧，其實咧最主要咧就係教當地嘅村民啦，用啲天然佢哋有嘅原材料咧，去做一個嘅 fertilizers 啦，令到佢哋嘅農作物咧可以健康咁樣成長啦。其實除此之外咧，我哋都一齊去睇咗佢哋喺稻田上面即係興建嘅一個 solar board 啦。咁其實呢一個太陽能咧係有啲咩用咧？就係咧其實因為佢哋嘅一啲嘅稻田咧，係喺一啲上游嘅地方嘅，咁但係有啲河流啊、水源嘅地方咧，就喺下，即係喺下啲嘅位置啦，咁樣。咁所以點樣可以攞水咧？其實佢哋每一日都係擔水嘅。咁但係你諗下，年輕嘅咧都出咗去工作啦，咁留低嘅淨係得返係啦，老人家啦，或者可能喺中年以上㗎啦。咁所以佢哋其實都好吃力，而佢哋行得到去嘅地方咧都係好少啦。因為即係你可能水源喺呢度咁行啊，可能都係呢幾百公頃嘅地咁樣啦。咁但係咧，其實我哋呢一個嘅太陽能板咧就連接住一個咧電動水泵嘅系統嘅，就由呢啲水泵咧由下游嘅地方咧就泵水上去咧呢一啲稻田喺高位嘅位置，咁令到佢哋嘅覆蓋率咧就更加多啦。咁而咧佢哋嗰個生產量咧亦都好大，直線咁樣上升嘅，報咗嘅。係唔止 double， 係一直線咁樣上升咗，係啦。我哋走嘅時候，佢都好開心同我哋講拜拜。咁跟住我哋我哋睇完最後一個AP 啦。咁總共我哋係睇咗3個 AP，我哋咧就翻去河內啦。咁我哋途中咧，我哋都要有個 toilet break 咧，我哋就去咗其中一個 AP office。呢個就係佢哋嘅 office 啦。
有冇啲法式嘅感覺？咁其實咧，呢一個係一個政府嘅 building 嚟嘅。咁佢係政府咧係免費咧係俾宣明會我哋嘅 AP office 係用嘅。咁但係咧，越南政府咧係一個嘅無神論國家啊嘛，佢都知道我哋係宣明會係一個 Christian 啦。咁我就覺得哇，其實神對我哋真係好有恩典咯，讓我哋喺政府嘅官員好重要，政府嘅官員眼前蒙恩啊。咁呢個都成為我哋嘅打卡點啦。I was late till. 好啦，就係好快又要搭5個鐘，連夜趕路係連夜趕路，去到嘅時候都係已經係夜晚㗎啦。咁呢個 trip 裏面啦，咁搭車嘅時候最好就係反思㗎啦。咁令我明白到咧，咁曾經遠山有一次分享咧，其實我哋係一個基督教機構，但係我哋成日講個就係話救災、扶貧、或者做一啲嘅社區工作，咁同大人信主有咩關係啊？其實原來個重點就喺度，我哋係用一個 integrate mission model，就係我哋咧所做嘅嘢咧，唔單止其實係 word 同啲好似條拉鏈咁樣。頭先你有講過啦，咁我哋即係去到好多個國家，其實佢哋都係一啲非基督教嘅國家，唔歡迎人去傳教。但係我哋所做嘅其實頭先譬如我哋見到嘅 Happy Family 啊，我哋嘅 Impact Plus Club 啊，我哋所做嘅一切嘢，其實就用緊我哋嘅 life 同埋我哋嘅 deed，成為一個即係有一個 social consequence， 連政府都係認同我哋做嘅嘢。咁呢個只係一個越南嘅 case， 但係我感覺到咧，其實我哋係做緊一啲神想我哋做嘅嘢，並且係有效去幫助人。所以我有時咧同教會嘅弟兄姊妹講咧，我去越南啊，或者去邊啊，去做咩啊？即係如果我講話扶貧，或者係保護兒童，或者係搞廁所、搞水利，都可以令人明白啲。但係做完其實就走噶啦。但係我哋所做嘅嘢唔係做完就走咯，而係能夠有一個嘅 consequence， 同埋令到人佢哋係有改變。呢個係令我感覺到啦，我哋係即係宣明會其實係用緊即係個 policy，佢哋 frame 咗咧。我哋係用我哋嘅 life deed words and sign， 一切嘅工作嘅果效都係神喺背後咯。我哋所有人，我哋都係朝住呢個方向。咁我感覺到咧，其實前線嘅同事咧，其實真係好努力。咁每一次嘅 briefing 嘅時候咧，我都好感動。因為我覺得就算佢哋越南啦，其實係一個無神論國家啦。咁其實你請基督徒係好難嘅，佢哋甚至唔係基督徒，但係我覺得見到佢哋好付出，咁佢哋好努力，我就有時覺得諗咁可以做咩咧？喺呢個 trip 最後嘅時候咯，我知道啦，每一個人喺宣明會都有一個崗位，而你嘅崗位係好重要。我哋香港嘅崗位就係佢哋唔能夠代替，就係籌錢，因為佢哋好需要錢，係 ministry 係需要錢嘅，所以我都祈禱我求主咧，即係好市儈咁，但係即係我覺得求主咧係幫助我哋咧，我哋所做嘅嘢都係有果效，而我哋所做嘅籌嘅錢係幫助到好多嘅人，而其他人都係好需要我哋所俾佢嘅funding去繼續維持咯。所以咧，我哋為佢哋籌嘅咧，係唔單止係一個 project 咁簡單，係改變一個生命嘅機會咯。所以大家你哋嘅工作係好有意義嘅。咁咧，而呢一個點解頭先咧 Peggy 講話好蒙神祝福咧？咁因為係一個無神論嘅國家咧，如果咧我哋將一啲咧好基督信仰嘅嘢咧表明出來，係一件唔可能嘅事嚟嘅。咁但係上帝咧就讓呢件事係可能啦，因為其實咧宣明會嘅工作好落地啦，亦都咧讓越南政府咧見到我哋嘅努力啦，亦都幫助到真係社區嘅需要啦，佢哋真係有好大嘅改變啦。咁所以咧喺一個咁靚嘅 office 嘅 building 啦，咁咧我哋一入門口就會見到我哋6個嘅 core value 啦，而我哋 core value 第一個就係 We are Christians， 即係我哋可以表明我哋自己本身嘅立場而無懼。咁我呢一份勇氣咧，
係即係呢一班嘅同事啊，越南同事咧教識我哋啦。而家我哋係好幸福嘅，我哋可以咧，我講 talk 嘅時候，我都可以講話哦，係一個基督教嘅扶貧機構嚟㗎咁，但係咧，佢哋要講到明咧，其實係一件唔容易嘅事嚟嘅。咁咧，所以咧，我哋都衷心咁樣去感謝咧每一位接待過我哋以勞苦功高嘅越南嘅同事啦。咁如果大家咧有機會去 trip 嘅話咧，都好好咁樣去欣賞下佢哋努力嘅作為啦，亦都咧即係從中嘅一齊去學習啦。係，咁有冇問題？我相信有好多同事有一個問題，通常都係暗啞底都會問嘅。哇，安唔安全㗎？哇，一諗起越南啊或者東南國家咧，就哇咩嚟㗎？電騙喎，KK 園喎。咁但係其實我哋咧所有嘅程序啦，我哋要申請 visa 唔係一個 travelling visa 啦，係要政府嘅批文啦。並且我哋去到嘅地方，其實啲咩政府嘅會堂啦，其實有啲政府嘅官員咧，其實都會同我哋傾偈嘅。咁所以大家係唔需要被失蹤㗎，唔使要驚嘅，係好安全嘅。同埋我哋可以見證到咧，係我哋所做嘅一切嘅嘢，其實都係蒙神祝福，大家會有好大嘅得着嘅，係啊。